啫。係咪啊？夠唔夠膽開個盤先？我起碼賭你哋半年。今日練得成咧就1賠0.8，一個禮拜1賠100，一個月1賠1000，一個月以上就1賠1萬。你賠俾我噃？嗱，係咪咧？係咪咧？儲定錢賠俾我啦！越難嘅我就越有興趣。小數喺邊啊？我喺個單車側邊個啤啤熊下邊嗰個風扇嘅上邊個紅桶嗰頭啊！家姐喺邊啊？我喺啡色櫃隔離個書架見咗個皮篋，有個雞毛掃個麻雀台嘅側邊啊！喂，家姐，喂，我俾你搬入嚟住喎，我冇話俾個白痴妹入嚟喎。差人哋純真啲啫嘛，使乜人哋白痴喎？以前啊，有咩得罪嘅，多到巴鹹咯，大信姐。咁我要搬過嚟住啊嘛！以前我同佢一齊夾份租嗰間屋，而家剩翻佢一個人，佢點俾低啲租啫？我都唔想見到佢瞓街㗎，係嘛？邊個批准你搬咁多嘢入嚟㗎？我你兩個搞到我間屋咁亂，邊個執翻佢啊？我萬一包租婆發現多兩個人住，邊個幫我同佢解釋啊？我得，如果萬一佢咩行差踏錯，我做衰人，我幫你趕佢走。你而家唔係幫我啊，你幫緊佢啊！係咯，可惜之間糾紛嘅嘢我都見唔少啦，你一人少句啦。喂，唔記得帶埋張床嚟添，碌架床。嗱，假設估你自己瞓上格，又假設我肯蝕底啲，同人孖鋪都唔掂㗎。咁唔好假設孖鋪啦，假設3鋪又如何啊？要三下架床下架。三個人一齊瞓下架床，我情願瞓街啊，都唔制啊！大家好，我係1號參賽者馬桃紅啊！我嘅參賽歌曲係《小城故事》啊，多謝。仲未瞓啊？廢話，唔使你瞓街咪算好咯。不過婆媳之間糾紛嘅嘢，總有一方要讓步嘅。哇，家婆嚟講，你都算罪惡噶。歡迎啊！歡迎大家嚟我 housewarming，冇咩招呼大家得嘅鐘伯伯。嘿，有牌打就得啦，交幾骨子喎，幾錢租啫？租？我唔租屋噶喎，我買噶。買㗎？幾多錢啊？幾廿萬嘅人仔啫嘛。本身咧，我想買間大啲嘅，不過你知啦，屋大辛苦工人啦。小信，係點啊，小妹？仲唔快啲斟茶俾我啲姊妹？係，唔好意思。唔好意思啊，啱啱搬入嚟，未買麻雀台，繼續。喂，你男朋友嚟㗎？咁聽話嘅？哎呀，猜過你咯，男朋友。係啦，男朋友我嚟錫嘅，佢我嚟踢嘅啫。唔係男朋友，唔通係工人咩？哎呀，好使個工人啊！一雞幾味，一魚幾吃，爬高爬低，煎炒煮炸，搣炆焗燉都得噶，搣都得，搣都得。幾錢個月啊？幾錢個月？唔係話佢俾翻幾多錢個月，我話真啊！邊有咁筍嘅嘢㗎？啲同人唔同命嘅嘢，well，因為我爛啊嘛。嘔啊！打牌啦！小妹飲茶。唔該。係。揼骨啦。哦。我揾個頭骨。呢度攰。哦。咪住。食糊。好啊，好噃。喂，36啦，唔該，俾錢。衰嘢啊！你個估你自己好腳頭啊！我真係幾好腳頭㗎，4、5萬把啤埋去，我真係有本事入㗎。繼續落。整隻撻你食下咧？好。蛋撻、椰撻、葡撻，想食咩撻？你得。好。我阿 P 士嚟，你
嘅學習態度，你已經記得26個英文字母啦，果然冇白費我嘅心機。好，家姐，大善姐，你今日做咗2分鐘喎。你兩個教咩？我冇，小妹教我英文啫嘛。佢話嚟到呢度唔識英文好蝕底嘅，我都話小妹好好人嘅啦。其實我見到小順喺屋企咁得閒，我咪同佢進修一下咯。其實好多啲嘢對佢將來嘅發展都有好好益處嘅。小信啊，咁你學咗成日嘢，唔多唔少學啲㗎，係嘛？咁等家姐嚟考下你咧。好。A for 咩啊 A for Adidas。 ？B for 咧 B for Benz。 ？C 啦 Christian Dior。Lucky？N 啦 啊。 ？P 啦？ Puma。哇！喺個 Big City 裏邊唔識翻幾個名牌，好蝕底噶嘛 ，right？好啊，咁多錢買名牌係嘛？咁你幫我籌期啦。籌咩期啊？補翻呢個死人窿啊！自己包租婆嚟 check 啦，1嚿水。好，今晚俾你，今晚俾唔到，聽朝俾你，聽朝俾唔到，最後聽晚俾你，有拖冇欠。做咩啊？你越晒位啦！講咗幾多次啊？吓死衝！你睇清楚啊嘛！你哋又係噶，凍晒喺度做乜嘢啊？回房啊嘛，下下要叫。嚟講啊！班主，我知你辛苦噶啦。唔辛苦唔辛苦，佢哋悟性好強啊！不過以前係學壞師，慢慢嚟啦吓。唉，唔係我對佢哋有信心噶，俾啲時間啦，今季一定有成績。誒，個手指係我哋球會噶嗬？係。啊，你俾翻我先。啱嘅，我覺得夠噶啦。啊，仲有秒錶，我喺櫃桶揾到嘅噃。你都俾翻我先啦。啊，俾翻我先，俾翻我先。我唔係好專業，個個都啱嘅。仲有個教練證啊？乜要換證咩？我冇晒相啦喎，我聽日影個靚仔相俾你。喂，你知我講咩噶啦？算把啦。算？人啊我教嘅，衣食住行我包嘅，面對好多係我錢嘅，你叫我算？係咪有人叫你咁做？係咪有人針對我？你講。唔係，係你話俾我聽，舊咗 out 咗就要換噶啦嘛。如果唔係啊，我點辦啊？我係想換個鋪啲嘅啫。係嘅，你同我開玩笑嘅啫。你係咪有苦衷啊？你有苦衷，你講俾我聽啊！咪有苦衷，我哋咪一齊渡過難關咯。你講啊？唔係，有贊助商話指定要請梁 Sir 做教練，唔通我有錢唔要咩？咁幾時走啊？而家好唔好啊？你哋聽到啦，我走啦，我真係走噶啦喎。你哋放過我啦，我唔係你哋教練嚟啦。教練，今晚不如一齊食宵夜啦。食咩宵夜啫？都話唔係你教練咯。教練，教咩你啦？係咪想嚟睇我點衰啊？放心啦，我哋請喎。你請？咁又唔同。係啊，從來冇人為咗球會洗碗都制噶。你教識我哋點樣真真正正咁去踢波噶。一日為師，終身為師。咩啊？一日為師，終身為師。係啊，你哋自己講嘅咋，唔關我事噶吓。好，幫師傅洗洗碗具，跟住一齊請我食宵夜。第時咧去到新會裏邊咧，記得通知我哋啊！我哋咧就請人大隊過檔噶。你話咩話？過檔？多謝，多謝，多謝。
晒，汽水啊！姐，有人叫我俾封信俾過你啊。邊個俾我㗎？我唔識佢啊。哦，唔該。出薦書用埋啲咁 cheap 嘅紙冇嚟尊重。唐大信小姐，我會知，在我的心中你是那樣美。我會知，你眼中的光彩正是美麗詞。哇，好有意境。你像那銀河星星，讓我默默愛過。我温柔，但我自卑，所以就算你見到我，我都不會認；就算認得我的字，我都不會認，只會將我的愛永藏心底，做一個默默愛護你的人。乜真係你啊？乜係你啊？哎呀，好耐冇見啦，坐。啊，我頭先仲以為認錯人添啊！自從上次漁村見過之後，我哋冇見啦，嗬？啊，咁啱你又出咗嚟廣州啊？係啊，咁都撞得翻啊，真係巧啦！咁啱得咁巧撞到，咁老土嘅對白，電視劇都唔用啦，擺明就係有心跟我啦。做咩唔出聲啊？哦，冇嘢。真係唔認，咁仲係你？啊，出咗聲，成個人都斯文咗喎，係咯，咁好咯，似翻個女仔啊嘛。係咧，你細佬點啊？佢好啲嘛？哦，都係咁啫。係咧。點啫？你冇寫咗信俾我啫？冇啊，大難財我寫過。啊，係啦。你而家住邊度？哎呀，實在太直接啦！但係我係一個有矜持嘅淑女嚟㗎嘛。哦，我住喺華南路9號天台 A 座。啊，咁不如得閒出嚟飲茶。咁快約我，真係嚇死我！好啊，不過今晚唔得，搵晚啦。好啊，我走先啦。再見。拜拜。小姐想買啲咩咧？吓 ？sorry， 哎呀，呢鋪俾鬼迷啊！好啦。吓！你次下都咁樣窒住晒，跟住我就唔記得啦。你覺得小妹上唔上鏡咧？上。普通啊，瀨嘢妹子啊，如果妹子咧留喺屋企，淨係留翻小妹喺度試嘅好唔好？得。啊，呢個特約都幾好啊！鬼不覺咯！講多次，係肯定。點解咁肯定？因為我知。你仲講？邊有人好似你咁惡咁嘅啫？掂下你啫嘛！你想成家反轉？好嘈啊！對唔住。小俊真係唔話得啦，小妹咁樣對佢，佢仲下下幫住晒，仲嗌到大信俾阿小妹同埋小桃搬過嚟住添。不過呢兩隻嘢真係唔生性啊！下集佢哋兩個居然唔小心放火燒咗間屋，點算好？至於林中虎會第一次親眼見識到小信嘅武功，仲說服到大信俾細佬踢波添。小信踢波踢成點？密切留意下集功夫足球。